腸粉8蚊，拉腸粉啦應該係，跟住斜對面咧又係牛雜，係咪呢度啲人好中意食牛雜嘅咧？個老細就現煮河粉啦，咁啊仲有就係快餐啊，4肉1菜18蚊，咁咧湯底係68蚊，啱先講過啦，有蔬菜啦、湯底啦，湯底裏邊有牛丸啦，同埋豆腐嘅。Hello， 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！咁咧而家係晏晝嘅5點鐘啦，咁咧我就諗住同個老婆過去東門步行街行下嘅，但係咧突然間又落起大雨啦，係啦，跟住咧等咗一陣仔雨之後咧，又好似停咗咯喎，不如我哋就行過去步行街睇下咩樣先啦。咁至於我身後邊呢度咧，其實就係深圳文和友啊。咁如果我哋喺步行街咧揾唔到有好嘢食咧，其實係可以行翻過嚟呢邊嘅。哇！落雨天行東門真係浪漫啊！我哋都係第一次嚟呢個深圳步行街啊，聽講好好玩嘅。不過可能如果今日落雨會唔會失色不少咧？唔知啊。你嚟過一次係嘛？好多年。嗱，而家5點鐘睇上去又 OK 熱鬧啊！嗱，嗰邊嗰啲燈咧開晒喎，仲有個新福樓，跟住呢度係咪飲茶嘅咧？我哋一路想揾個地方飲茶。跟住再將鏡頭轉過嚟左邊咧，呢棟樓好似個樓頂古色古香咁嘅喎，唔知係玩咩咧？我哋入咗去咪知啦。反而咧，我見得到最多嘅咧就係體育用品店啊嗱，帆布鞋啦、一隻炮啦、3間啦。呢邊咧喺前邊啊，我仲見到嗰個一個剔嘅添。咁啊，真係幾多㗎！咁再嚟咧，嚟到深圳呢半日啊，我最大嘅感觸咧，就係呢度停車係超級平嘅。我哋見過喺今日中午食飯附近250蚊一個月，我老婆話咧，翻到去芳村都不可能嘅。就算有，你都揾得好辛苦。縱觀整個中國內地咧，除咗上海以外，我相信廣州係最貴嘅。揦埋就16蚊個鐘咁嘅，如果越秀區、老城區嗰啲都係天河16蚊就係封頂咯，係啊，佢唔可以再高嘅啫嘛。咁啊，我知道上海都係好誇張嘅，呢度啊竟然係一個剔嘅人賣呢啲衫嘅嚇，隔離呢度就係一個剔啦。咁啊，呢度叫新安美食街，睇下有咩美食。一見到咧對面呢度啊賣烤魷魚喎，呢啲不必啦，全部都係呢啲咁嘅咋。入去呢個新安美食街。哦，入去新安美食街睇下啦。咁啊，可能又未夠鐘啫，或者一夠鐘呢度成條街擺滿都唔出奇嘅，係嘛？咁啊嗱，一入落嚟見到裏邊龍江豬腳飯，有少少好似翻到去石牌嗰種感覺嘅，有少少嘅。咁啊，臭豆腐啊、花甲粉啊、螺絲粉啊、農家菜咁樣咯。咁啊，你買咗咧就可以坐喺呢度食嘅，咁都方便嘅。但係可惜就未睇到價錢啦。嗱，我見到價格啦嚇，12蚊最平齋粉，咁啊燜牛腩28蚊一份，上邊咧就鹹菜肉絲麵28蚊，豬肝麵20食嘅。我哋行下先。我嘅計劃咧係咁嘅，我哋如果呢度係有好嘢食嘅，咁啊梗係喺度解決戰鬥啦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我哋手頭上仲有一間茶餐廳，似乎都唔錯。咁啊，又或者喺呢度試下啲小食啦。咁啊，對面咧就賣緊牛雜嚇，賣牛雜。咁啊，隔離咧就食冰嘅。我講下喺深圳呢半日睇見佢哋食嘢嗰啲感覺啊，就係都係廣州嗰啲好食啲，真嘅。一方面可能真係我哋唔識揾啦，另外一方面咧好少嘅，冇嘅可以咁講係。路邊就喺度擺檔賣花啦，但係佢既然講得步行街咧，我就發現都仲有車入得到嚟喎，又幾得意喎。前邊有部車，可能我哋未正式到步行街區域。咁至於呢邊咧就係似地嗰啲批發市場啦。你話以前你嚟過嘅時候，呢度係賣衫㗎係嘛？批發咧嗱似對面呢啲啦係嘛？咁至於呢邊咧就係炸串同埋花甲粉。但係而家咧就變咗賣水果，咁但係咧都見到有好多年輕人過嚟呢度遊玩喎。不過唔緊要，深圳咧係好多年輕人嘅嚇，係一個年輕人的城市，都有嘅不多嚇。同廣州比係兩個對面嚟嘅。咁啊再嚟對面又係牛雜世家，佢哋都咁中意食牛雜嘅咩嚇？
咁啊潮汕牛火鍋六合里呢個係叫做。至於呢邊咧就睇上去，個畫面又好似幾靚喎，上邊有啲住宅樓嘅。呢邊啊食牛羊肉火鍋嘅，我哋往嗰個方向行下過去嚇。咁啊呢邊就我哋不如買把遮先啦嚇。呢度我見到有把遮賣，嗱我哋繼續行啦嚇。呢邊咧又係牛雜嘅，咁啊腸粉8蚊拉腸粉啦應該係，跟住斜對面咧又係牛雜，係咪呢度啲人好中意食牛雜嘅咧嚇？嗱有港式牛雜牛腩，跟住呢邊又係老東門潮汕牛雜，但係冇理由我哋兩個廣州人嚟到呢度食牛雜嘅喎嚇，係咪先啦？對面咧就終於唔係食牛雜啦，就食螺絲粉。至於呢邊咧就又係牛雜嘅，咁啊仲有酸奶啊、剩啊嗰啲，有少少似熱鬧啲多人啲。我哋去大學城嗰個食街嗰次咧嗰度咯嗬。嗱，有牛蘿蔔牛雜15蚊，呢邊係絕味小串10蚊30串咧，就係呢幾位靚仔靚女揸住嗰啲啊，一串串細細串辣醬嚟嘅，全部都係。咁啊，再嚟呢度仲有花甲粉啦、牛雜啦，同埋甜品嘅。正前方咧，我啊見到有便利店啦，同埋咖啡店啦。呢邊就全部都係食街喎，咁樣嘅喎，哎呀又熱鬧喎。我哋而家嚟咧，好似係影人咁啊！呢啲真係唔係好夠膽入。譬如有水晶缽仔糕10蚊3個，嗰啲好韌嘅，我知道啊，我食過啦。咁啊隔離咧就蚵仔煎，呢個反而可以引起少少食肉。嗰啲酸鳳爪、無骨鳳爪，隔離啊賣緊椰子汁嘅蔗汁，咁啊10蚊15蚊啦。不過原來咧呢度係封閉式嘅，有瓦遮頭嘅，我把遮係白買啦嚇。咁啊再嚟前邊仲有烤魷魚嘅喎，烤魷魚好似好吸引喎。10蚊一串手卷涼皮，你哋知唔知係咩？柴蛋3蚊啊！再嚟呢度話烤腸仔啦。花甲粉嗱，唔知大家有冇食過花甲粉啊？其實一段時間咧，我係好中意食嘅，即係佢啲花甲咧擺個錫紙裏邊咧，加熱嗰種嘅。咁啊呢邊仲要草袋飯，即係攞個草袋，攞個撈入住啲飯咁樣嘅喎嚇。我諗我女咧嚟到一定會好中意嘅。咁可能由於咧我哋即係俾順德人咧種到慣晒啊，可能。要慢慢揀下先到。彌漫的感覺，烤魷魚，我一段時間好中意食嘅。咁啊，然之後咧太韌啦，後嚟到自己牙齒不是太叻咧，咁就冇再食啦。我仲見到我有一款好中意食嘅湖北菜啊，豆皮啊，前邊應該有喎。仲有烤羊排添嘅喎，現烤喎，你想食呢個？係啊，烤羊肉咧係可以氹得到我老婆㗎。幾錢啊？48蚊半斤。哦。即係佢係係。48蚊。香嘅。半斤。咁啊燃燒嘅就喺後邊嗰度。咁啊至於呢邊就繼續係呢個叫鐵板小土豆啊，唔係丸子啊，唔係鰻魚章魚小丸子啊，係嗰啲薯仔咧一粒粒咁樣擺喺鐵板上，呢個其實好食嘅。至於呢邊就黑椒雞扒。西冷扒、菲力牛扒、煎牛扒嘅喎。終於見到一樣嘢咧，我係心喐㗎。單點25蚊一份嘅印度飛餅。呢度印度飛餅，但係唔見阿師傅喺度拋。10蚊2個。哇！真係五湖四海。咩嘢食都有啦！嗱，唔知大家有冇睇過我之前一集影片咧？咪去流花湖公園咧？之前咧咪有一個集市嘅，過農曆新年之前咧就係呢啲鋪頭啦。不過咧感覺上咧呢啲係要比嗰種做得要好嘅，起碼人氣旺啲啊！咁啊，仲有呢個噴煙嘅雪糕啦，佢就擺喺嗰個罐下邊，咁樣嚟加熱啊！再嚟後邊咧，15蚊7隻湛江生蠔。上次喺大學城食過之後咧，已經有了心理陰影。哦，仲有自己自選涼拌菜，龍蝦腳都有喎，39蚊半斤。咁啊，繼續又係燒生蠔啦，同埋呢啲粉咯，花甲粉咯。魚咧又似乎停咗啦，食街裏邊咧我哋又行過啦，但係咧真係冇乜邊樣。
係願意出手嘅。我哋會再行一下，如果都大概係咁樣嘅格局咧，可能真係翻去文和友嗰邊再睇睇。咁啊，食啲小食，食完小食之後咧，又或者去再揾個茶餐廳下，都係咁噶啦嚇，飲飲食食。咁當然嗰句又或者係，如果翻到去廣州，我哋應該係熟路好多嘅。嚟到深圳，梗係唔知，都係睇下邊度人多就去邊度嘅。有都好多依類嘢嘅，但係就你知道嗰啲粵菜啊，係啦，其實相信呢度都係有嘅。嗱，對面又有一檔係賣衫嘅喎，入去呢度嚇。不過呢啲我哋唔過去啦，係嘛？賣衫嘅。然之後上邊咧仲寫住啊美食廣場，呢度咧就叫東門町廣場。總體上嘅感覺咧就係一個熱鬧同埋擴大版嘅上下九咁樣樣咯。啊，行啦！老字號嘅上下九。係啦，就係或者我哋未揾到老字號嘅上下九咯。有好多間老字號。係啊，你呢度就暫時未揾到嘅嚇。嗱，反而呢個咧就吸引到我老婆啊！裏邊咧全部都係賣寵物，貓貓狗狗嘅，仲可以託運去香港同埋澳門添嘅喎。係啊，好多貓貓狗狗嘅喎，喺度瞓覺啊！跟住呢度黑鬼掹掹，我哋仲發現有個人喺度打水井啊！嚇，咁得意嘅咩？封住咗嘅。咁我哋繼續行啦嚇。原來呢邊都 OK 熱鬧喎。嗱，又有呢啲水簾洞啦，隔離呢度就係賣體育用品啦。前面不過都係國產牌子嚟嘅。首先咧，今日係一個工作日嚟嘅。今日係星期三啊嚇，星期三嘅晚上都好熱鬧喎，仲要咁喎，落大雨喎，上面打緊雷喎，都有咁多人喎。然之後望過呢邊咧，又真熱鬧嘅喎嚇。嗱，對面啊賣珠寶啦，呢邊係繼續賣章魚小丸子啦，同埋賣金㗎啦。咁啊，好多人咧都係喺啲商場度避雨嘅。由於太大雨，我哋落嚟商場行。呢度咧又有啲10蚊店啦，隔離又有化妝品店啦，後邊仲賣緊特價服飾嘅，同埋夾公仔嘅。咁啊就係咁啦嚇。據說咧附近仲有百佳嘅，我哋過去睇下揾唔揾到百佳。哦，原來唔係百佳，係永輝超市，就喺呢度。咁啊都大雨都冇計啊，入嚟行下啦嚇。我哋拍片咧就係咁啦，漫無目的，因為好多時候咧我哋都係冇計劃嘅，通常咧都係有個大方向要去嘅。譬如話好似今次咁，我哋嚟羅湖喎，咁路附近有咩睇，有咩食，大概知道就得㗎啦。但係好多時候咧都係現場睇見邊樣好就行食邊樣，邊度過癮就行邊度嘅。呢度又賣汽水嘅。我哋終於等到停雨，咁啊而家咧就過去文和友食晚飯。嗱，我哋喺過文和友路上咧，喺呢度又發現呢啲宵夜檔咁嘅感覺啦嚇，買啲小食啊，賣下呢啲潮汕小食啊，各種嘅。咁啊呢度咧道路就更為狹窄啦。咁啊，可能喺批發市場附近啊，嗱有好多呢啲自選快餐啦，前邊咧就潮味快餐店咧，睇上去咧好似係嗰啲現炒菜嗰種嘅，但係呢度咧道路就更為狹窄啦。保安哥哥喺度食佢嘅晚餐啦，前邊仲有普寧腸粉鋪啦，呢邊咧個老細就現煮河粉啦，咁啊仲有就係快餐啊，4肉1菜18蚊。
咧，我哋嚟到呢個地方咧，應該就算係步行街啦，因為見到有電單車過，四個轆係真係見唔到啦，而且好明顯呢個位置四個轆應該都入唔得到嚟咯，但係就有好多電動自行車嘅。呢度咧仲有而家好時興呢一款啊，竹筒奶茶，即係其實都係奶茶嘅，只不過就攞個竹筒裝住咯。咁我睄到賣28蚊嘅，係喎，批發服裝城喎，係啊，啱先，即係換言之咧，東門呢度應該係由呢啲服裝批發市場延伸出嚟嘅，慢慢越嚟越熱鬧，多人嚟攞貨啦，咁啊變成步行街，最尾咧就更多呢啲餐廳，因為通常嚟攞貨咧都會係喺度食下嘢啊，又或者嚟自五湖四海嘅人噶嘛，咁佢哋嘅口味各有不同，咁所以咧就衍生咗好多呢啲五湖四海嘅美食啦。除咗啱先嗰個水井被封着的水井以外咧，就仲有呢個書院嗰個思悅書院，不過大門緊閉。嗱，首先咧，我哋唔係嚟批發服裝嘅。第二，亦都好不幸今日遇上落雨。但係咧，即使啲嘢食係唔啱我哋食都好咧，但係大就真係好大啦。感覺上咧大過上下九唔知幾多倍啊。永遠都好似行唔到，揾唔到嗰個口喺邊嘅，行嘅好容易蕩失路嗰種咯。知咧，我哋都係翻嚟文和友呢度揾好嘢食嘅。咁啊，聽老婆講話呢度咧有檔食乳鴿嘅係幾好嘅。咁啊，一於試試佢，而且咧呢啲負擔唔大，唔使你叫成枱嘢噶嘛。係啊，呢個應該同廣州嗰個差唔多風格㗎啦，都係裝修到溶溶爛爛咁，但係其實係特登做舊嘅。嗱，呢度擺啲電視機喺度啦。咁啊，廣州嗰個餐廳好似喺樓上嘅啫，我呢度就喺樓下嘅，咁好啲嘅我覺得。最初咧，我哋諗住揾個市場行下㗎，不過我搜索過嘅東門肉菜市場，而家原來已經嚟到咯喎，就係嗰度個中間嗰兩盞燈仲爛咗添。咁其實講笑咧，嗰啲係做舊裝修嚟嘅啫。咁啊，上邊見到仲有大利來記豬扒包啦，可以試下喎。白馬時裝布料市場啦，咁啊呢邊好似係食蝦嘅，呢邊係賣嘢飲嘅，呢邊咧就係埋單嘅。去深圳呢個文和友，我估嚇佢應該係想營造到一種你喺市場裏邊品嚐美食嘅氛圍啦。據說咧，佢哋開業無耐最火爆話排咗唔知幾多100張台咁樣嘅，好誇張嘅。哇！呢埲牆有歷史喎，好似真嘅咁嘅喎。樓上呢啲主要係影相嘅啫喎，好似冇餐廳啊，我記得。唔知同廣州係咪一樣啊？就坐喺下邊食乳鴿啊？唔知喎，行下先啦。嗰度哇，仲有嚿咁大嘅石喺度，會跌落嚟咁喎。咁雖然火爆程度就大不如前，但係咧都有人嚟食嘢嘅。簡單睇過啦，我哋要揾嗰啲嘢全部都冇，包括乳鴿啦，同埋寫住嘅文記一心雞。而且咧，用餐環境裏邊咧，可能佢哋經理覺得今日唔係太熱啦，冷氣咧就不是太勁嘅。咁我好怕熱嘅，我俾人特別怕熱嘅，咁啊所以就不考慮了。咁而且咧，裏邊咧仲有一種我認為係好奇怪嘅香味咯嚇。算，文記一心雞佢都有嘅噃。佢招牌係。但係冇呢間店嘅。1樓36號，可能冇做又或者切咗牆咁樣咧。以前有，依家冇。應該係引過佢嚟。係啦，可能佢都覺得深圳市場咧就食雞比較專業，佢唔想喺度食啦嚇。大多數都係呢邊有一種臭豆腐嗰種味道咧，
就比較奇怪嘅嚇。我都算中意食臭豆腐嘅人啦。而且咧，啱先我哋喺裏邊見到譬如西關恒記婆婆麵咁，其實都係已經關咗門嘅。又或者嗱，好似啲茶檔咁，都係關咗門，只剩翻寥寥幾間。咁啊，算啦，我哋或者去食茶餐廳，或者一路行睇下有邊間比較好嘅，咁啊解決晚餐。Hello， 我哋終於入咗嚟餐廳啦。我哋中午咧就食客家菜啦，今晚食潮州菜，我哋食牛肉火鍋。今晚咧我哋就喺度食牛肉火鍋，咁咧老闆娘就推薦呢個招牌火鍋。湯底68，咁裏邊咧包青菜啦、牛丸啦、牛肉啦、豆腐。咁如果你淨係要個青湯咧，其實都差唔多使咁嘅錢㗎啦。咁啊，所以咧我哋會接受佢呢個推介嘅。然之後我哋會再加啲肉類嘅，咁啊蔬菜就唔加嘅，因為大佬都2個人，你真係冇乜必要啦，係嘛？咩胸口肉啊、雪花牛肉啊、五花展啊呢啲咁樣樣咯，嗬。咁大多數呢啲牛肉咧都係40蚊一碟左右。至於張餐牌翻過嚟呢邊咧，仲有河粉。咁我咧就想要個炒粉嘅，炒河粉、炒牛肉河粉嘅。咁啊，因為潮汕炒牛肉河粉係好靚嘅。咁再嚟我見到後邊個靚仔咧，牛肉炒飯都好好嘅。咁啊落單啦，或者你睇下食㗎雪花牛肉啊，定係五花展咁樣樣啊，都係呢2個啦。或者有陣時肥牛啊，呢3個2選1啦。肥牛咯，呢度有豆腐。嗱，我哋就落好單啦，餐廳都幾火爆嘅喎，無他嘅，因為咧阿大師傅咧就喺裏邊現切牛肉㗎，咁佢好多都係大台嚟嘅，咁但係咧即使係大台都好啦，你2個人都係可以坐嘅，咁啊有啲客人點樣牛肉咁咪一碟擺喺隔離㗎啦，咁個老婆咧就再去調多啲調料，當然啦，佢哋咧都做咗一份出嚟俾我哋客人自己嘅，哇！咁快咧，我哋嘅嘢就上齊啦。咁呢一張台咧，係一個套餐加咗一份肥牛嘅，應該就係呢份係肥牛啦。咁咧湯底係68蚊，啱先講過啦，有蔬菜啦、湯底啦，湯底裏邊有牛丸啦，同埋豆腐嘅豆腐嗰度。咁然之後咧，肥牛我哋加咗係38蚊嘅，又幾好喎嚇。其實啲牛丸應該食得添㗎嘞噃。冇，等佢滾下先係嘛？係啊，唔使再加份菜啊嘛，咁樣就炒河粉都嚟啦。再嚟咧呢個炒河粉咪嚟啦，20蚊，同我去潮州見到嘅係一模一樣。潮州嗰兜粉咧係收我18嘅，一模一樣啊，真係一模一樣。佢嗰啲河粉咧係濕炒嘅，咁啊通常我哋廣州人就叫翻河粉啦嚇，就係其實同一樣嘢嚟嘅，幼身啲嘅。咁啊潮汕人咧就叫粿條粿條，你係加芥蘭，唔使正宗，你聽下老細講嘢就已經係潮汕話嘅，不過我分唔到係潮州定汕頭啫嘛。總之咧，我喺潮州就食到個樣就係一模一樣嘅。牛肉好食，好好食。佢嗰啲係剪位嗰啲嚟㗎。係咪剪位嗰啲？佢唔係話隨隨便便咧整件牛肉片俾你，佢哋有堅持嘅。對於牛肉，原先咧我係真係想喺東門食嘅，但係咧東門嗰度揾唔到嘢。由於上次咧我喺大學城嘅經驗教訓咧，告訴我啊，我嘅腸胃係唔得㗎啦，咁咧就冇喺嗰度食。咁啊加上個大雨啦，跟住去到文和友睇見仲弊，咁我同我老婆講，我不如過對面翠華算啦，對面有翠華茶餐廳。咁我諗到茶餐廳，不如我哋今朝經過有一間叫做三哥燒臘茶餐廳唔錯嘅，就稍為遠啲，喺度行過去大概仲要10分鐘到，咁啱喺對面過馬路一見，咦又幾好啊，咁啊試下佢啦。嗱，佢啊未食過咁靚嘅炒牛肉河粉嘅，我啊食過一次，感覺上咧好似呢度仲好食啲添。你有啲肥啲牛肉，有啲係帶肥嘅，呢個好食啊！所以嚟深圳咧，如果你諗住食廣府菜咧，就真係唔好諗啦。暫時未揾到，有唔會好食啊！我講嘅。咁啊未必。但係食潮汕菜、食客家菜應該冇走步啊！今日嘅客家菜都幾正宗。係啊，客家菜都幾好。湯底意滾落豆腐，豆腐唔怕滾嘅嚇。係啊，好過牛肉啦，好過牛肉啦，落豆腐。嗱，我哋食埋個炒河粉之後咧，就開始品嚐接落嚟啊，試下件靚牛肉啦。
咁咧就不能夠開猛火嘅，要慢慢浸嘅，係嘛？最好咧裏邊咧仲有少少未熟，差唔多咯喎，好似轉色咯喎。咁然之後咧就將啲牛肉咁樣擺住喺度食。哇！好嫩喎！哇，嫩到啊！超嫩喎啲牛肉，就算你唔點醬都好食喎！哇，呢件大啊，好嫩啊！嗱，我咧又重新調製咗啲醬料，又有麻醬啦、花生醬啦、芹菜粒啦、蒜蓉啦，咁就配搭呢個牛肉，就慢慢品嚐嘅。咁同埋嚟到呢個階段咧，其實都覺得份量係夠啊！啱開始嘅時候，我係好肚餓，非常肚餓嗰種㗎。咁啊食過之後咧，都覺得OK 喎嚇！哇嗱，呢個好食啊！有沙茶醬㗎，你唔加嘅？會有啲炸豆腐啲。可惜胃容量有限，我哋啱先見到仲有炸豆腐，幾大粒啊！好好食啊！個女嚟埋就得啦，冇計啊！繼續食，試下粒肉丸。嗱，筷子功好到我咁咧，先篤得起身嘅。呢個咧就點呢啲醬，少少辣。試下粒肉丸。同大家講下肉丸啦。首先咧，你從佢個外形，你已經知道咧，哇，好難啊！好難。你從佢個外形已經知道咧。佢係手打嘅嚇，咁然之後咧好彈牙，你筷子咧好難篤得到落去嘅。我筷子功咁好啊！我哋試下啲咁啊，然之後咧咬落去咧係有肉汁爆出嚟嘅。呢個咧就點辣醬啊好食，但係咧如果你加少少蒜蓉醬都唔錯啦。我要唔要呢嚿冬瓜？好，最後咧就試埋呢個牛肉，咁咧梗係成抽嚟啊！睇下同啱先嗰個有冇咩唔同？哎呀，哇！真係好技術啊！大嚿啲啦。係大嚿，呢嚿夠大啦。咁睇嚟6少少時間就夠啦，係嘛？仲有嚿豆腐贈送添，得未咧？應該得啦，應該得啦，轉晒色㗎啦嘛，係嘛？我哋一路喺度食嘅時候啊，個老婆喺度講啊，咁咧我哋喺廣州都食過唔少連鎖式嘅牛肉火鍋店啦。咁咧，佢哋嗰啲師傅刀工咧好勁㗎，佢係可以切到咧好似啲火腿咁樣西班牙火腿透明嘅。如果你下邊擺張銀紙咧，你可以睇到個 number 嘅。咁呢度咧係唔得嘅，佢係切到厚嘅。咁啊，我哋有擔心，喂，大佬切到咁厚會唔會好韌啊？啱先嗰個唔會，究竟呢個會唔會咧？睇怕都唔會啦，係嘛？點辣醬咧有啲浪費食物，試下蒜蓉醬，呢一啲係有飯嘅。喂，再錄啊！好，夾埋啲生菜，咁我哋就差唔多食飽飽啦。講下嚟呢個餐廳嘅交通路線啦。咁其實亦都係好方便嘅啫。譬如話，我哋而家呢個位置要去翻羅湖地鐵站嘅話咧，22分鐘。咁啊係要坐2個站嘅。咁啊步行1.2公里。只要你咧一直往南行，一路行去到老街站，咁老街站咧坐2個站，咁就可以去得到羅湖㗎啦。咁如果咧你好似我咁啊打車、的車、call 車嘅話咧，正常價格係10蚊左右啦。如果拼車一個人，即使係特惠快車，也就係14蚊，係啦，打車我講緊冇錯啦。咁啊其實都係一個好合理嘅價錢。